可以上嚟。我咧就重新喺第5頁嗰度開始講翻吓。呢個係第2點，子觀所緣差別門。佢嘅意思即係話子同埋觀呢兩個行動、兩個行為啊，佢嘅對象有咩分別？所謂子觀所緣，所緣即係佢子嘅對象就子所緣，觀嘅對象觀所緣。差別即係兩者有沒有分別咧？咁咪子觀所緣差別啦，個差別門。咁咧佢話持是菩薩復白佛言：彌勒菩薩咧，呢個邊個Alex 通又係要呢度又叫我持是咧就佢去咗 Canada 嗰度，我出唔到簽啊，冇我哋，所以唔知無端端會搞成咁嘅。好似世尊所講有4種所緣境事。釋迦佛咧就同彌勒菩薩講，佢話你止觀咧有4個所緣境事，有4個所緣嘅對象嘅分別。一者有分別影像所緣境事，二者無分別影像所緣境事，三者是邊際所緣境事，四者所作成辦所緣境事。嗱，有 underline 嗰啲咧就係經文嚟噶，咁下邊嗰啲就係解釋。但係有能緣咧，就一定有所緣嘅。所緣嘅對所緣嘅境係乜嘢咧？有4種，就係遍滿所緣、淨行所緣、善巧所緣，早晨，同埋淨惑所緣。我個戒字講錯咗嘅，改翻佢做惑。呢個即係煩惱啊，淨或者有一句亦都叫做淨煩惱所緣嘅。咁呢個其實而家釋迦佛講咧，就係講第一點，即係遍滿所緣。咁遍滿所緣裏邊咧就有4點，就係第一個就有分別影像所緣。咩叫有分別影像所緣咧？就係話咧入能緣嘅心，我哋有所緣，必定有能緣㗎。有能一定有所，有所一定有能，冇話有能冇所嘅。咁所以變咗咧，佢有分別影像所緣咧，就係能緣嘅心，你能夠去審察嘅。去分別、去了解、去觀察嗰個叫能緣心，就變現出教授教界所得嘅聖解為止觀所緣境啦。就你嗰個能緣心咧，即係你嗰個內心咧，就變現出乜嘢咧？變現出你學過嘅以前。你聽過個法師講嘅佛經，或者你自己學過嘅佛經所得嘅理解，聖解就好清楚得到嘅理解，就係當就呢個好清楚嘅理解咧，就係你嘅所緣，係你嘅所緣。你由你嘅心嘅能緣就觀你嘅所緣。咁呢個所謂能與所咧？我哋知道咧，譬如咧，我哋有塊鏡，有塊鏡，你擺啲嘢喺個鏡前邊咧，個鏡即刻就有個影像喺鏡裏面出現噶啦。咁呢個咁嘅情況咧，就係當你有一樣嘢喺你嗰個心裏邊，你嘅意識裏邊，你係對喺內意識，你唔係對外噶。你唔係擘大隻眼嘅，你係唔理身外嘅事物，淨係管住你自己內心。你內心所浮現出嚟，譬如你話我學過四聖諦、苦集滅道，咁咧你於是乎你嘅意識咧就浮現出苦集滅道呢四聖諦出嚟啦。
咁你就開始去審度佢啦，去理解佢啦。啊，苦係代表乜嘢？係無常、苦、空、無我。集就因集生緣，滅就滅靜妙離，道就道如行出。咁你將你呢個咁樣嘅行為咧，剛才所講嘅十六行相咧，就係你嘅所緣。你去理解佢咧，嗰個就係能緣啊。咁有實有分別影像所緣啦啊。咁跟住咧，無分別影像所緣。咩叫無？第二點，咩叫無分別影像所緣咧？就係能夠停止你嘅心，咁你嘅心唔會好躁動，即係唔會話左諗右諗，左諗右諗。咁呢個係你能將你嗰一切嘅思維啊，因為我哋嘅意識咧，內嘅意識咧係 multi-tasking 㗎。當你做緊一樣嘢嗰陣時咧，你個意識咧係諗咗好多其他嘅嘢嘅。唔等使嘅，你嘅意識嘅自動會係咁樣去出現噶啦。咁所以變咗咧，你係要將你嗰個周圍咁跳，好似馬騮咁周圍咁跳嘅意識咧，將佢綁住，留意喺一個地方，留意喺一個道理上面。譬如話有受是苦，係苦噶啦，其他唔諗佢，唔點解苦唔諗係苦，咁樣樣咧。你嗰個咧就叫止啦，咁你將你嗰個意識咧就綁住喺一個範圍，一個理念上邊。所以孟子咪話學問之道，求其放心而已啦。即係我哋嘅心走咗出去，我追求翻嚟，求其放心而已。咁呢個就係將佢綁住咧。嗰個就係叫無分別影像所緣啦，因為你唔會再起任何嘅其他念頭。咁第三個咧，叫事邊際所緣啦。所以事邊際所緣咧，就係一切法，一切法就包有為法同埋無為法。第一個有為法就盡所有性，一切有為嘅事咧。由呢個我哋嗰五法，即係色受想行識嗰五法，包含晒我哋一切嘅身外嘅物質就係色法，我哋內心嘅就受想行識嗰個心理嘅活動，我哋嘅身體就亦都係色法，都係我在我嚟講，如果係我以外嘅就係嗰啲物質啊，啲其他物質全部係色法。咁呢五法啊，呢五件事所涉嘅一切法咧，就係界裝台穩啊嘛，然之後界處所涉啦。咁呢個盡所有性啊，即係一切有為法。簡單嚟講，你大家將嗰個如所有性擺咗落去真如前邊，四聖諦十六行相擺翻上去上面，盡所有性。如所有性咧，即係指真如，即係真如。盡所有性就現象界有為法，如所有性就係本體界真如。簡單嚟講就係咁啦。好啦，第四點咧就所作成辦所緣啦。呢個就係成咗佛之後先有嘅，就叫做轉識成智。轉識就我哋有8個識啊嘛，前5識就將佢轉依成為成所作智，第6識就轉依成為妙觀察智，第7識就轉依成為平等性智，第8識咧就轉為大圓鏡智啦。咁呢個就係轉識成智呢一個根據唯識中嘅分辨。咁至於密宗咧、真言宗咧，佢有5識嘅。佢除咗大圓鏡智以外咧，佢仲有個叫法界體性智。法界體
性智。法界體性智呢個係密宗，佢加多個啊，所以密宗係有5個佛嘅，五方五佛，五佛其中一個就係法界體性智化出嚟嘅5個佛。好啦，咁呢個就係事邊際所緣，之後咧就到所作成辦所緣，呢個係佛先有嘅。好啦，跟住嗰個第2點同第3點咧，就係下邊另外再講嘅，但係而家我寫出嚟就幫大家講先。淨行所緣就係指我哋平時所講嘅5停心觀。5種停止你嘅心嘅活動嘅觀，叫5停心觀。5種，咁邊5種咧？咁就係第一，貪欲多嘅就修不淨觀。貪欲，如果你貪欲，即係譬如嗰啲所謂色情狂嘅人啊，貪欲多咯，咪叫佢修不淨觀。但係不淨觀咧，有陣時咧就不是個個人都適合修觀嘅。喺釋迦佛時代咧，有啲僧人咧，因為修呢個不淨觀咧，結果咧佢令到佢要自殺，或者要希望外道他殺，幫佢殺死自己嘅。因為你覺得個生得嗰個你嘅生命係唔值得你去保留惋惜嘅，咁所以變咗咧就係有啲唔好嘅後果嘅啊，因為佢令到人哋厭惡生命嘅。咁但係咧，其實咧唔好執着。釋迦佛叫你修不淨觀之後，你唔好執着呢個不淨觀。你執着佢咧，結果你就會令到自己覺得係唔係幾即係合理啦，即係唔係幾喜愛自己啦嚇。咁係會令人厭惡生命嘅。好啦，第2個咧就親心重嘅人咧，就要修慈觀啊，或者慈悲觀啊。親心貪欲，第一件事貪欲咧就係好多時係與生俱來嘅。你睇下我啲少男少女咧，一見到面咧，大家好開心，即刻即係 mingle 出嚟嘅。所以變咗咧係呢個有與生俱來嘅。你譬如有個隻狗咧，你見到出邊有狗狗女行過咧，如果隻狗係雄性嘅話咧，就自然撲出去追出去嘅。咁呢個就係貪，係一切人。我哋點解喺呢個六道輪迴，就係因為我哋嘅貪欲。咁但係太多就唔得啦，太多俾你控制唔到啦。咁親心咧，親心係點樣嚟咧？親心就係指我哋對第一件事咧，我哋對有某樣嘢，對譬如佛所講嘅道理，我哋個唔明無明啊，我哋不明無明，首先有個無明，咁跟住個無明之後咧出現嘅咧就係懷疑啦，係唔係㗎？有輪迴，係咪㗎？咁有個懷疑，有懷疑之後咧就產生個邪見啦。冇因果嘅，邊唔信得你講啦？產生一個邪見，邪見之後咧就引出一個新見嘅我，而自己啦，薩迦耶見啊，我呢個身體係我哋人最中意亦榮耀自己嘅就係自己唯一嘅身體。我健康過人，我高大過人，我靚過人，我英俊過人，呢個係
我哋個個人都會有嘅身見啦，有個身見喺度。有身見之後咧，就跟住出現嘅就係邊見啦。所以邊見者即係有或者冇兩種，一係有，一係冇，一係左，一係右，一係陰，一係陽。呢個係邊見啊，個兩邊嘅邊見。有邊見咧，就發生咩事咧？就係一係咧就有個我不停咁存在喺呢個世界上嘅，一係咧冇我嘅，一個人死之後咧就乜嘢都冇噶啦，咁好似人死如燈滅咁樣。咁呢個就係邊見啦。身見之後有個邊見，邊見之後咧就產生一個戒禁取見啊！我要守呢樣戒，守嗰樣戒，我先至係可以保存個身體嘅喎，咁樣戒禁取見啦，無端白事自己製造啲戒出嚟啦，啊！跟住咧有咗戒禁取見咧，就有見取見啦。見取見咧就話我以上啊無明疑邪身見邊見戒禁取見呢啲見咧係最好嘅，咁啊個見取見。有個見取見咧，自己產生一個道理出嚟嘅喎，呢個見取見就貪着呢個見取見啦，就認為呢個最好嘅。好啦，跟住咧就話嘿，你都唔識嘅，我先識，個慢心出現啦。啊，貪慢，好啦，人哋話喂，咁唔啱嘅喎，你呢度錯咗嘅喎。人哋勸你嗰陣時咧，你就係一個親心啦。咁就係講啦，呢個親心就咁嚟啦。好多時我哋嘅親心就係由於你與別人意見不合，咁因為意見不合咧，就初則口角啊，繼而動武。所以變咧就係個親心就係我哋要對付我哋嘅親心。我嘅親心咧，要用慈悲觀嚟去對付佢。啊，咁呢個係親。第三個咧就痴啦，痴心重嘅人咧就要修緣起觀啦。咁點解痴心重要修緣起觀咧？痴心重就係最痴嘅就係話我今生係主要係上帝做出嚟嘅，我有個責任去做應該做嘅弘揚福音嘅道理嘅，咁呢個咪黐咯。有啲人就話我做任何一樣嘢都係上天安排嘅，咁既然上天安排啦，佢甚至無殺人放火都係上天安排我去做嘅，咁呢個就係因果唔清楚啦，我哋痴心重啦。我哋佛教最緊要係講因果，緣起就係因果嘅道理。你唔明緣起嘅道理咧，你就係痴心重。好啦，再跟住咧，驕慢心重啦，即係剛才都提過啦，就係我哋認為自己係最叻嘅，睇唔起人哋，任何人都睇唔起第二個人。呢個係我哋嘅慢心，我最叻，玻璃變鑽石。呢個係我哋嘅慢心重嚟嘅。咁慢心重咧，我哋要收呢個戒痴別觀啦。所謂戒痴別觀，我 send 過一個 email 俾大家。就戒咧就係微細的分析，就叫做戒痴別觀。微細嘅分析就係指咩咧？根據呢個瑜伽師地論咧，話戒咧就係指個地水火風空色六件事。地水火風空色，地水火風呢四樣嘢大家都知啦，所以四大加空有啲四大啦。地就係硬性嘅，水就係流性流質嘅，火就暖性嘅，風就係空嘅，流動嘅。地水火風空就係指我哋人喺人生裏邊，地水火風就係組成我呢個人身噶嘛。空咧就係指我哋人生裏邊嘅有
空嘅地方，就係個肺啊、個鼻孔啊等有空隙嘅地方嚇，腸啊各樣嘢，個胃啊咁樣。地水火風空色就係指我哋嗰個六個色啊，眼耳鼻舌身意嘅六個色。咁呢個就係驕慢心重嘅人咧，就係咁樣修。你有咩咁叻啫？因為我哋剛才咪講，我哋人最中意係將自己個身體同人哋比啊嘛。佢冇我咁靚，佢冇我咁健康，咁係呢個比較出嚟嘅。你將呢個比較再細分落去咧，你覺得大家都係平等，有咩咁睇唔起人啫？啊，驕慢心重。咁所以呢個係用呢個分析自己認為最叻嘅一樣嘢嚟到降低自己嘅驕慢心。好啦，我剛才未有話過，我哋嗰個意識咧係 multi-tasking 噶嘛，成日都諗好多嘢嘅。你諗好多嘢，你變咗咧，你就唔能夠收乜嘢不淨觀啊，咩慈悲觀啊，咩緣起啊，你唔得啊！你個心係諗下諗到第二樣啦。咁啊點咧？或者最簡單啊，就收呢個出入息觀啊，出息入息，出息入息。咁呢個就係只收你嗰個呼吸啊，入出個呼吸啊，小心留意住佢嘅出入，咁樣咧就令到多思量嘅心咧綁咗喺你個呼吸上面。呢個多尋思者修出入息觀啦。咁跟住嗰個咧就善巧所緣啦。善巧即係好方便、好合理嘅，好有技術嘅。咁又係咩咧？就係去觀呢個蘊處界緣起處非處。咩叫處非處咧？即係對與不對。處非處，即係用一個四個道理：觀待道理、證成道理、聖言量啊等等，嚟到將自己嘅理解咧比較下，咁結果呢啲啱，邊啲唔啱啊？好啦。咁第四點咧就淨惑所緣啊，個惑字嚟噶吓，即係煩惱啊，淨惑要惑，煩惱因為個介形惑字差唔多樣，我選字先選錯咗。淨惑所緣咧就下地粗，上地淨啦。喺欲界煩惱多，色界就煩惱少。所以咧，我就討厭欲界下地粗，上地淨，色界更加好。好啦，色界再上咧，有無色界，色界煩惱雖然係少，無色界嘅煩惱更加少。呢個上右下粗嘅想法咧，就係世間嘅修止觀方法。因為你禪定世間都有噶嘛，唔係一定你佛教先有噶，普通人都有修禪定噶。咁個上右下粗啊，呢個係世間嘅。好啦，至於出世間嘅咧，出世間就修真如同埋四聖諦，觀察真如。真如都有觀察嘅咩？真如無相啊嘛，咁你又觀察嗰個無相啦。無相都有個相噶，你觀察嗰個無相，觀察無處不在嘅真如，觀察四聖諦嘅道理，跟住將自己嘅思想咧，因此而淨化咗自己嘅思想。咁呢個就係出世間嘅淨惑所緣啦。啊，好啦，跟住咧，於此四中。
幾是車摩他所緣境事？幾是毗缽舍那所緣境事？幾是俱所緣境事咧？咁佢呢四樣嘢，呢四係邊四樣啊？遍滿所緣嗰四樣啊，有分別影像、無分別影像、事邊際、所作成辦。呢四樣嘢裏邊有幾多樣？有邊幾樣係屬於止嘅修止嘅對象？有邊幾樣係屬於修觀嘅對象咧？有邊幾樣係兩種都啱用，都啱咧？即係止觀相運嘅咧？菩薩就再問啦，佢又問四種所緣境事嘅對象中咧，乜嘢係止嘅對象？乜嘢係觀嘅對象？乜嘢係止觀兩種共同嘅對象？呢個講到上一次講到呢一度，好啦，咁跟住咧，好啦，佛告持事菩薩曰：釋迦佛咧就對持事菩薩講：善男子，一是車摩他所緣境事，為無分別影像；一是毗缽舍那所緣境事，為有分別影像；二是俱所緣境事，為事邊際所作成辦。好啦，釋迦佛就話：叫聲彌勒菩薩，善男子，菩薩啊嘛，唔係，如果係比丘嘅，佢叫做比丘啦，係咪？即係呢個證明佢係仲未人出家嘅。佢第有一日邊樣嘢係無分別影像嘅所緣境事咧？車摩他，車摩他就係無分別影像。車摩他嘅對象，你嘅心嘅對象就係無分別影像啊！記住啊，車摩他嘅心嘅對象就係無分別影像。好啦，觀嘅對象就係有分別影像。止同埋觀，所謂止觀相運咧嘅對象咧就係兩種俱所緣境事啦，就係為事邊際所作成辦啦，就係事邊際所緣境事同埋所作成辦所緣境事。咁呢個就係佛就答啦，個地前菩薩就修止，能止息散動，無分別影像就係所緣。所謂地前菩薩就係我哋修行喺資糧位，資糧位去到尾就有所謂四加行、暖頂忍世第一法。到世第一法再進一步咧，就通達位。在通達位之前，就係暖頂忍世第一法咧。之前咧，我哋呢啲叫做地前菩薩，即係未曾見道嘅菩薩，就叫做地前菩薩。見咗道嘅菩薩咧，就叫做登地嘅地上嘅菩薩，或者叫登地嘅菩薩。啊，咁地前菩薩修止咧，就係能夠止息散動。我哋嘅心念係好散亂嘅，所以咧就用呢個無分別影像作為佢嘅對象，綁住呢個散亂嘅心。地前菩薩所修嘅觀咧，係有揀擇明心嘅作用，有分別影像就係個對象啦。地前菩薩修觀以咩做對象啊？以我哋有所謂聞思修，佢就用佢所聞到、所聽到嘅佛法，或者係所自己讀到嘅佛經嘅道理，揀擇我用一個作為綁住我嘅心嘅作用。剛才我未舉個例，就諸行無常，譬如我話諸行無常係無常噶啦，無常，咁呢個係由呢個無常定咗喺度咧，呢個無常就係俾你去綁住你個心噶啦，就叫無分別影像啦。呢個係
止息你個動亂嘅。好啦，你跟住咧，我點解係諸行無常咧？咁於是乎咧，你係去觀察佢啦。咁你嗰於是你嗰個綁住嗰條繩咧就鬆咗啦。咁你就觀啦。你慢慢最初就好粗，跟住就細入啲，跟住再細入啲，咁嚟到觀察，到最後係無常啦。咁呢個咧就係叫做你就係得到解脫啦。咁所以咧有兩種，有分別影像同無分別影像。就無分別影像咧就係幫你去修止，有分別咧就係修觀。好啦，地上菩薩止觀相允咧，就係事邊際為其所緣啦。事邊際即係話一切有為法去到個邊嗰度，因為一切有為法。咁呢個你要觀察一切有為法咧，就係用止觀相允啦，兩種一齊用。但係呢，去第十地嘅菩薩先做到噶。好啦，去到佛地咧，去到佛地冇所謂啦，因為佢佛地係止觀平等，成所作智，佢所作成辦，佢止同埋觀係好平等嘅，唔會止多個觀，又唔會觀多個止。佢無分別智，佛證咗真如嘅嗰個字咧，就叫無分別智。嘅真如無相噶嘛，所以係無分別嘅。見有相無，見就有，相就無。見咩叫見嚟？咩叫相啊？見者見分，見分。相者就叫相分。我哋譬如我以我哋個眼色為例，用我哋眼色，我隻眼見到前邊有個 computer，有個 mon 喺度，呢個係現前嘅。咁我見到呢個 mon 唔等於係嗰個 mon 嘅。當佢你個 monitor 一出現嗰陣時咧，你嘅眼色嗰喺自己嗰個，我哋一個色咧一定有個根嘅，佢有嗰個自證分，即係個意識。個自證分咧就產生咩出嚟咧？就產生咗即刻有個見分同有個相分。因為剛才舉嗰個例就係我擺啲嘢喺個鏡前邊咧，我個鏡裏邊咧即刻就有個影像喺度嘅。個影像咧就係相分，反射到影像嘅嗰個叫見分。所以一息生時咧就變似二分，見分同埋相分。雖然我哋有所謂安蘭陳戶1、2、3、4，呢4位咧都係唯識中嘅祖師。安咧就安慧菩薩，蘭咧就蘭陀，陳咧就陳那，護就護法。佢哋主張咧1、2、3、4。安慧菩薩咧就話一個色就係一個色啦，唔會有其他嗰啲嘅。嗰啲有其他一啲，但係嗰啲係遍計所執嘅。最緊要就只有一個色，變化一個色嘅，見分相分都係一個色。
你有見分、相分分開咧，就係你遍計所得。蘭陀咧主張兩個，陳那就主張三個，護法就四個。咁護法四個點咧？就係話有自正分，有正自正分。剛才嗰個自正分咧就變出見分同埋相分啊嘛，個自正分。四分點四分咧？個正自正分，有個自正分，有個見分，有個相分。個自正分就見到見分同相分。自正分個根咧就係正自正分，咁正自正分個根咧就係自正分。所以個一二三四咁啊，呢個一二三四護法菩薩就主張四樣啊，四分咩四分說。好啦，咁呢個就見分同相分啦。咁見分同相分，見分就有，相分就冇。咁如果個相分係冇嘅，你見分會唔會有咧？個見分跟住都變成冇啦，所以係無形無相嘅，真如就無形無相啊，見你都睇唔到嘅啊。所以諸後得智就見相俱有啦。好啦，當你證真如嗰陣時咧，你就係用無分別智去證真如。你有個無分別智，但係變個相就睇唔到個無相，所以見就有相，見分有，相分無，真如無相嘛。好啦，當你證咗真如之後，你出翻嚟咧，你嗰個又叫做個後得智啦。咩個後得智咧？個後得智就係你證真如嗰陣時嘅情況，你用出咗嚟之後，你用你嗰個智慧去懷念翻證真如嘅境況，咁嗰個叫做後得智。咁後得智咧就拎嚟利他啦。你後得智係去利他嘅。咁見無分別智咧就係自利嘅，自利利他就係咁啦。咁呢個就係所講嘅所緣嘅境事啦吓。好啦，呢個所緣分別啦，跟住咧就所求止觀方便啦。你點樣去求取？點樣得到止觀咧？咁所求能求止觀嘅方便門方法，點樣可以得到止觀？慈氏菩薩復白佛言：世尊，云何菩薩依是四種奢摩他毗缽舍那所緣境事，能求奢摩他，能善毗缽舍那咧？咁佢話慈氏菩薩就問啦，佢話世尊，點解嗰啲菩薩修行啊，依照呢四種奢摩他同埋毗缽舍那所緣嘅方法、所緣嘅境嚟到修奢摩他、毗缽舍那，咁樣咧就係能夠得到奢摩他，即係修止成功，就能夠將毗缽舍那改善而得到解脫咧，到最後得到解脫嘅咧。咁咪問啦，因為所謂菩薩點樣依照呢四種止觀嘅所緣嘅一個對象啊，嚟到收集奢摩他，又點樣嚟到改善嘅毗缽舍那？佛告慈氏菩薩曰：善男子，
如我為諸菩薩所說法假安立，所謂契經應頌記別諷誦自說因緣譬喻本事本生方廣希法論義。呢個就係12部經嘅所謂12種題，其實就係12種體裁，唔係有分咗12部分經，唔係。每一本經裏邊可能有幾種體裁。譬如好簡單嚟講，大家都熟悉嘅《佛說阿彌陀經》，佛係無問自說嘅，冇人問佢嘅。佛係不問自說的呢個《阿彌陀經》，就唔同呢個淨土經。淨土除咗《阿彌陀經》之外，仲有呢個《觀無量壽經》啊嘛。咁個觀嘅十六觀經咧，咁十六觀經就唔係，十六觀經係應呢個韋提希夫人同埋嗰個皇帝嘅邀請咧，佢去講呢個十六觀，去修西方極樂世界嘅十六個觀。咁呢個係應人哋所講嘅，唔係不問自說。譬如呢個金剛經。金剛經又係唔係佛自己講嘅，係須菩提，偏袒右偏右膝着地，合掌恭敬而白佛言，嚟到問佛答嘅。好似而家呢本解深密經一樣，係有好多唔同嘅菩薩問佛答嘅。咁呢個係通常嗰啲佛經就係咁樣樣嘅。咁啊，以長行嘅形式說出佛嘅道理，就係好似嗰啲。而家我哋話佛告持世菩薩曰：善男子，如我為諸菩薩所說法假安立，呢啲咪長行啦。呢個就係契經啦。應頌咧就係喺中醫經嘅裏邊咧，或者經嘅經尾咧，就講完之前咧，就係以從頌，即係將嗰個頌嗰個內容咧，用個頌文嚟到咁嘅方式嚟到講出。譬如佢話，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如露亦如電，應作如是觀。呢啲咪從頌啦，就將佢嚟到重新講出嚟啦。記別咧就係講佢過去咗見聖者，將佢即係已經得到道嘅聖人咧，將佢過去修行嘅方法就講出嚟，所有嘅心得講出嚟，咁啊叫做記別。諷誦咧就係好似用一個韻文形式啊嚟到唱。譬如你大家讀呢個觀世音菩薩普門品，世尊妙相具，我今從問彼，佛子何因緣，名為觀世音，係嘛？呢個以韻文嘅形式嚟到宣說出嚟嘅。咁呢句叫諷誦。自說剛才講咗啦，就係佛不問而講出嚟嘅。因緣，我話呢度講點解佛會講呢部經咧？咁佢叫說法嘅因緣，或者係戒律嘅由來嘅因緣。譬如好似嗰啲比丘咧，出去乞食嗰陣時咧，佢係需要有支禪杖嘅。嗰啲禪杖咧，目的咧就係第一咧就係有聲響啊嘛，唔會突然間出現噶嘛。佢因為佢禪杖好多一個圈一個圈咁啊，傾咁樣嘅。咁而且咧就係當我去到，因為以前曾經試過有一個比丘咧，就去乞食咧，嗰個事主咧打開條門見到佢咧，就當堂嚇到暈低同埋爛產咁樣。所以佛咧就制定你要用呢個禪杖作為警號俾人哋知道。咁呢個係即係說法嘅因由啦。咁譬如就舉例啦，譬如好似呢個我哋呢個解深密經，譬如成舉嗰啲幻視啊，嗰啲魔術家演變好多像嘛，咁原來係乜都冇嘅咁樣。呢個就係譬如講個譬喻啊。本事咧就係講佛弟子過去做過乜嘢嘢。譬如有個人佢咧
就係想出家，咁咧佢經過舍利弗嗰啲咧又話唔得啊！我觀察你500世你都冇同佛結過緣㗎，咁佛就話唔係啊，你只睇到500世，500世以外你冇睇到。咁啊原來曾經個500世以外呢個人咧，就有一次俾老虎追啊，老虎追到佢爬咗上樹，爬咗上樹之後，老虎喺下邊揼人瓜咁圍住，咁佢咧就話：南無佛，你有本事請你嚟救我。咁一聲南無佛咧，結果咧就一句因為咁樣嘅南無佛，咁釋迦佛就話佢可以出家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所謂嗰個本事啦啊。本身咧就係指釋迦牟尼佛過去世，因為釋迦牟尼佛咧喺呢個小乘上面啲人貼稱呼佢係菩薩，菩薩只有一個，小乘嚟講就係釋迦牟尼佛過去世所做嘅事啊。方廣就係講菩薩狀啦，廣大甚深嘅道理嘅。希法就係未曾有之法。釋迦牟尼佛所說之法係未曾有，釋迦佛都係咁講嘅。譬如講呢個苦集滅道4世，亦都係希法未曾有，係佢第一個講出嚟嘅。論議就係大家問答啊，你嚟到問呢個問題，我回答，即係好似而家呢篇文章咁啊，分別如家品咁樣啦。咁呢個論議好啦，菩薩於此善聽善受言善通利意善尋思見善通達。12分教係文位嚟嘅，文思修3位咧，12分教係個文位，有5個相係修止嘅觀嘅前行，有5個特點。修止觀咧，你一定要有嘅所謂係修止觀嘅前行。第一，善聽，人哋講經，你要去聽，你聽唔好瞌眼瞓，要專心諦聽。聽完之後，善受，你要受持，你要溫習，你要記得佢嗰個道理。第3點咧，就言善通利啦。言善通利即係話你讀熟彈熟，你讀中佢，你冇讀得啦啦咳咳，你讀佢幫助你記憶，你對佢個內容係好彈熟，是嗰個言善通利啦。隨循嘅為他，可以為他宣說嘅，你言善到通利到啊呢度。第4點咧，就意善尋思啦。佢所講嘅內容，你要去好好地去思量，唔好立亂去解釋。你根據聽到法師所講嘅理由去演繹、去思量，咁啊意善尋思啦。你唔好將佢倒翻轉頭嚟講，見善通達啦。你要不為正法嘅個見解，你唔好解錯，你又唔好記錯，所以見善通達啦。咁呢個就係在你開始修止觀之前，你一定要有呢啲咁樣嘅資料。咁問你觀乜嘢？你觀一樣嘢，你一定要有啲資料俾你觀先得噶嘛。咁而家就係話俾你聽，12分教。咁你話哇，12分教我唔熟得晒喎。咁你讀得幾多得幾多？就你讀咗咁多，譬如你熟讀《金剛經》，咁你於是乎就用《金剛經》做你個對象，你用《金剛經》嘅義理嚟到去觀察，用《金剛經》讀熟佢，咁你個心可以專一修止，佢嘅義理你修觀咁《金剛經》局長要講咩啊？
點解有咩特別金剛經？就係個空慧，般若嘅空慧，修空觀，修空呢個係最緊要嘅。咁就咁啊。咁你所以有呢5個條件咧，咁你就可以開始修觀啦。即於如是善思維法，獨處空閒作意思維，復即於此能思維心，內心相續作意思維。如是正引多安住故，起身輕安及心輕安，是名奢摩他。如是菩薩能求奢摩他。你想得到子咧？嗱，而家就咁講俾你聽啦。咁你剛才講12分教裏邊啲佛經法假安立嘅嗰啲道理，你能夠善聽善受，言善通利，意善尋思，見善通達咧，咁你開始去修止觀啦。咁你有咁樣嘅思維法，你仲要獨處空閒喎，你要一個人喺開個空曠嘅地方，係好冇閒人嘅地方，喺度思維呢個法所講嘅法律嘅道理。咁啊，佢係獨處空閒，要遠離貴鬧。如果你話好似以前我哋喺香港咁，哇！你隔離打麻雀，click click，嗰邊又喺度打啤牌，嘈生晒。咁你邊度可以得？你可以靜落嚟去觀賞咧？諗下就噼啪咁樣嘈一大輪。咁所以咧就唔得嘅，所以一定咧要獨處空閒。你唔獨處咪唔得喎。你話我揾2、3個人一齊啊，去傾偈多過食飯，係嘛？咁所以咧要獨處空閒，一個人坐喺度，空閒一個空冇人冇閒雜人等嘅地方嚟到去諗，嚟到去思維。好似以前我哋讀書嗰陣時，你試下去圖書館講傾偈啊，嗱，俾人鬧到你飛起啊！你嘈住人哋個個喺圖書館4層樓，冇人出聲嘅，個個都對住啲本書喺度咪書，咁所以你唔能夠喺度傾偈嘅。所以變咗就唔好嘈人，一嘈人哋諗唔到嘢，人哋唔好快啲記嘢啊嘛。好啦，復即於此思維能思維心，內心相續。嗱，記住啊，聽住留心嗰個復即於此能思維心。你能夠思維嘅心，你即係你個意啊，你個意嚇，內心相續係喺內心喺裏邊，唔係對外嘅，係喺自己反饋出嚟。即係點樣反饋出嚟咧？你合埋雙眼，最好合埋雙眼啦，合埋雙眼，咁然之後咧，你個意識咧就諗翻起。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如露亦如電，應作如是觀。你諗翻呢句說話，點解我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咧？我明明見到我一切嘅事事物物係實實在在喺我面前嘅，我點解係話我係如夢幻泡影咧？咁你要有個思維啊！呢個思維係你喺個內心裏邊諗出嚟嘅，唔係對住一樣嘢諗出嚟嘅，係你個內心諗出嚟嘅。所謂內心相續啊，將你呢個思維嘅念頭咧相續不斷咁樣去觀察佢，作意思維，咁你留心去諗佢啊。如是正引多安住故，若咁樣咧，你就引出咩咧？引出安住啦。咩安住咧？就係久住心裏邊嘅安住啦。久住心下一個頁啊，你先解釋呢度先。如是正引出多安住故，起身輕安及心輕安。身輕安係你個身體色受想行識嗰個色個身體起到
輕快嘅作用。身輕安，心輕安咧就係你個內心，你個內心係好輕快，咁就叫做心輕安。有咗身輕安，有心輕安咧，就叫做奢摩他啦。咁你叫做修止成功啦。如是菩薩就叫能求奢摩他啦。啊，咁我下邊嗰度解釋啦。復即於此能思惟心，你嘅能思惟心咧，就係即係話你作合法合理嘅思維咧，就係你做對象，你所緣境，你嘅對象嚟嘅，係包括咩咧？聞思修三位咧，主要就係聞慧同埋思維。所變相分就內心相住，作意思維，呢個就係能緣嘅止啊。奢摩他攝心住於一境啦，呢個止就多安住咧，就嗰九住心啦。能緣止就咩咧？就係指你嗰個停止你個心嘅活動，你停止喺嗰度啊。好啦，心輕啊，心輕安再從嘅幫助有啲解釋。心輕安咧就係11個善心所裏邊嘅一個心所，大家記唔記得？善慧、信、慚愧、無貪等三根，勤安不放逸，行捨與不害。勤就精進啦，安就心輕安啦，就輕安啦。善咗11個善心所啊嘛，善為信、慚愧、無貪、無嗔、無痴。精進即係勤咧，輕安不放逸，行捨，呢個捨就係行蘊嘅捨，唔係受蘊嘅捨。不害，總共11個，呢個就係所謂心輕安啦，嗰個範圍啦。咁跟住咧，大家可以睇到九住心啦。呢九住心咧，嗰啲英文嗰度咧，我就係我有一本書係達賴喇嘛寫嘅，係英文啊，所以我有英文。佢講啲九住心。咁我就將佢啲英文嘅翻譯咧，就對比出嚟，俾方便大家睇。第一個就內住，內住 putting the mind on the object， 即係你將嗰樣嘢，你個對象係喺你面前，喺心裏邊嘅心嘅面前嗰個對象停留喺嗰度，等住會走嘅。你將啲捉翻嚟 ，periodic placement 觀察下，唔好走開啊，停定喺度，安住就你走咗啦，就接翻嚟 ，withdraw and resetting， 跟住近啦，你成功就嚟成功啦，調順你個心咧，好容易俾你控制啦，冇咁容易走啦，寂靜。跟住你個心咧好平靜啊，最極寂靜就係 thoroughly pacifying the mind， 即係好圓滿咁樣嚟到令到個心好寧靜啊，專注一趣啦，等持啦 ，at equal points，equal point 即係 balance， 即係 equal balance，equilibrium。咁於是乎生起輕安，就叫做奢摩他。好啦，跟住咧，彼由獲得身心輕安為所依故，即於如所善思惟法，內三摩地所行影像，觀察勝解，捨離心相。好啦，上邊所講嘅
就係求子，一久住心就係求子嘅。又獲得身心輕安咧，就為所依故。好啦，你得到嘅身輕安同埋心輕安咧，呢兩個基本條件之後咧，呢個係你嘅所依，你嘅基礎嚟嘅。即於如所善思為法。好啦，你既然咁樣能夠令到你個身心起到輕安嘅，呢即係你個方法係啱啦，你就保持住呢個咁樣嘅思維法。內三摩地所行影像，你嘅意裏邊嘅意識，所以演現出嚟嘅影像，觀察勝解，你好清楚啦。捨離心上，你唔好執着佢，你放開佢啊。所謂由修止所得嘅兩種輕安咧，心輕安同身輕安咧，為你嘅基礎。內心就係生起聞思所得嘅影像為所緣境，即係內心生起嘅，唔係外境嘅。你內心點生起啊？你生起理解佛所講嘅道理，捨去奢摩他所緣嘅心上。好啦，你奢摩他就指啊嘛，你捨去嗰個執着啦，所緣嘅心上，你唔好綁住佢，你綁住佢咧，你係咪有個綁住佢兩樣嘢只得喺度嘛？你將你個奢摩他嘅心同嗰個境咧交合埋一齊，叫做心一境性。內三摩地即係等持，呢個等持咧就係通定同埋散嘅。定咧就係修定而得到嘅三摩地，散咧就係你平時集中精神。你譬如你就要話心不在焉，食而不知其味，咁就係你嘅心不在焉啦。你係對住一樣嘢，但係你嘅心不在焉，咁所以變咗咧通定散慧咧，你心在焉，咁你嘅散慧啦。而家你嘅定咧就係修止觀所得到輕安，散慧咧就係你冇輕安，但係咧你都係得到定。咁咧就係今為簡別散慧嘅專注，所以叫做內三摩地。因為散慧嘅專注咧，可能係因為外緣令到你專注，所以叫做三摩地。而家佢話內三摩地唔係嗰類，係外緣所引起嘅專注啊。咁呢個就叫做身輕安、心輕安，就捨離心上啦。啊，好啦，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大家有啲乜嘢問題討論？